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就同大家嚟睇下 DSE 數學2025年 Paper One 嘅第一題啦。咁就第一題就叫我哋化簡呢個咁嘅數啦。咁所以我哋第一步就將個三次方擺入去個括號度先啦。咁我就變咗做 x 嘅12次，y 嘅負15次方 over x 乘 y 嘅2次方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負指數變咗做正指數先啦。咁就係 x 乘 y 嘅2次方再乘 y 嘅15次方啦。負指數變正指數就係分子去分母或者分母去分子啊。咁而家就係同底相除，指數相減，咁所以就係 x 嘅11次。呢度同底相乘，指數相加，咁就 y 嘅17次。咁呢個就係呢一題嘅答案嚟㗎啦。